Hit my head on the concrete back in high school. Knocked out cold, but I still remember it so well. Had my first dance and my first heartbreak. Made some friends that I still have, and I could tell. It's the good and bad and the best of memories. It's been so long, but you still remember me. After all these years, I found out finally that I can't go back or change it, but I wouldn't trade a moment. 係啊 ，OK， 好啊，停啦呢個話題，係啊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去一個叫快營，快型係咪快營啊？係快營啊嘅停車場。咁嗱，我哋呢區咧快富兩個入口都拍晒啦。就係冇拍呢個快營啊。因為我哋好少去呢一區啊，而且我哋覺得呢區比較多停車場啊，即係你拍得隔離咧，你就好少。呢區好多停車場，我哋都拍晒啦，還是？係啊，我哋係拍咗好多啊，即係如果唔係，浩景峰啦，係啊，呢個海婷即天係特登剛好去開呢邊食嘢咧，快富樓先拍嘅啫。即係你話有時真係特登過嚟咧，我都要特登，即係要食特登揾呢區食嘢咯。呢個就係佢嘅。咦，我哋係未拍過呢度啊？未。哦，電單車入過啊，記得。冇啊。有啊。電單車入過，但係冇拍。但係嗰時唔係為咗拍嘅，真係拍呢度電單車嘅。好。我記得我電單車入過喎，好似。唔通無感支付成功進場。即係嚟到兩層樓啫，佢指示牌就得1樓同2樓。咁一樣啦，先入下個電梯入邊，電梯要轉個圈先到。我見到佢個指示牌。哇嚇！都幾多車喎，原來。呢個我第一次嚟啦，呢個我第一次嚟。我唔係第一次咯。左邊係電動車嘅叉電位。係。跟住嗱，呢一個路口入去咧就係個頭巷咧，就俾電單車泊嘅。私家車都可以泊。呢度有個係咪私家車位？呢個唔係。唔係喎，咁細個。私家車位。私家車位。我哋揾 lift 位。咁啊 lift 係見到啦，嗱。係喎。右手邊嗰個綠色個就係。可能要上一層我哋。有一個。Lucky。好彩有一個。係，仲要喺隔離。係喺 lift 隔離啊。係。慢慢騰好嘅先。我泊車手車不嬲都差，個車友都知啊，所以就好彩你有我扭到兩嘢。啱啊，有自知之明係好事。係啊，我唔係因為揸車好，所以先拍呢啲，純粹係得 Q 閒，亦都好想將澳門嘅停車場拍出嚟。人哋入啊，人哋。我阻住人。擺翻過少少先。有時顧住做嘢都少出車，講真嘅。揾食緊要嘛？拍片係揾到食噶嘛？少錢都冇啊，一毫子都冇啊，一個豆領都冇應該話。係揾到食嘅。入口啊，真係好喺隔離。而家出發，轉下眼咧，
又去到夜晚黑，咁用夜晚黑嘅角度去睇下呢個停車場都唔錯。嗱，離場咧就右邊咧就得㗎啦。我哋呢個 channel 咧就得意嘅，可能有啲新嘅車友收睇咧。我哋離場通常會成個停車場咧會兜一兜到去盡頭為止，我哋先出去嘅，就唔會直接會出去嘅。呢個就係我哋 channel 嘅特色啦。style。嗱，所以我哋而家咧行一行呢個2樓先。2樓呢一度有啲乜嘢咧？同樓下一樣嘅格局啦。一樣。呢個停車場比較簡單，就係一個正方，好似正方形咁樣嘅。咁行一圈咧就冇噶啦。中間我哋見到有啲叫做嗱，好似呢度咁樣，好似有條路咁，其實係掘頭路嚟嘅。pan 入去嗱，入到去咧，你只會見到幾個車位啫。冇乜嘢，電單車都可以攝落去前面嗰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再繼續行埋佢，夠光猛呢個停車場。即係唔環保。唔係，喂，有需要啊嘛，有需要就着燈㗎啦。有需要，有需要。係啊。夜晚黑咧都好清楚咁樣睇到個環境嘅，因為有啲停車場係唔清楚嘅。其實我估唔到咧，佢呢度會都幾敷下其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度附近都係啲社屋類咯。係啊。係咪咁講啊？有啲唔係社屋，即係你話嗰啲總之係民居啦。日呢度掛住對吹水。哦，即係2層㗎咋？係啊，2層就冇㗎啦，冚晒㗎啦。我哋而家落翻去。我真係估唔到真係咁敷嘅，其實。咁呢個住宅區啊嘛，呢度都幾密集㗎上面。有冇30層啊？呢度？因為我覺得呢度附近可能都會選擇租車位啊咁樣咯。固定啲咁樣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出翻去。我要等位喎，要等位喎。等位啊！我哋。喂，諗敷啊！我真係唔知道喎。咁就即刻有位啦，仲出2架添。我真係要等位啊！係咯，剛好有2部車等位，而家又出2部，咁啊我呢部同後邊嗰部一齊出，佢就俾2個位2架車入去。剛好。好似仲有第3架等緊喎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快富樓敷唔敷咯？我哋經過嘅時候，嗱佢快型，佢隔離嘅快型就敷晒啦。咁呢快富樓係咪一樣都敷晒咧？我哋門口佢應該有個燈牌 ，LED 嘅燈牌可以睇到嘅。冇啊冇，有啊。有啊，都敷喎，2個車位啫喎得。剩低2個車位喺呢一層啊，但係佢仲有㗎嘛？嗱，快富樓仲喺樓上嘅喎 ，A 入口同 B 入口。我嚟睇埋先。呢度有3個。唔係啊，77個啊。有77個。好似係啊。係，佢嗰3個係。雙層車位。係啊77個。啲人其實過隔離佢得咯，過嚟快富佢得咯。我都唔明白，即係證明佢哋係住。唔係啊，我知點解啦。點解咧？快型啊，係咪快型啊？嗱，快型就敷晒嘅。經屋啊，買㗎。哦，即係。社屋係租㗎，所以佢哋買喺快型真係有呢個需求啊。係啊。即係話意思。即係出私家車嘅人士會比較多咯。哦。因為有能力買嘛。哦。你租。佢真係住快型佢真係有機會。即係快型嘅住客啦。係啦，佢有機會快，所以佢就一定敷，因為有經濟實力比較強。係啦，經濟唔一定強，好啲咯。係啊，比社屋嘅。即係佢會有能力去，即係應付出一部車都係有能力嘅咯。係咯。明白啦。係啊，唔怪之會敷過隔離社屋啦。係啊，隔離嗰度。係咯，我都77個點，即係如果嚟食嘢嘅話咧，我見佢敷咗，我係唔介意遠少少行過去嗰個邊度嘅隔離嘅快富樓㗎。係一嚟啦，同埋我好奇一樣嘢就係咧，我啱啱話正常
呢一邊啊，即係好似綠楊啊呢邊咧，寶翠係嘛？呢一邊咧，或者海擎天，佢哋多數喂我自己租個車位仲實際啦，你唔覺咩？如果佢真係呢邊住客嘅，有需要，你唔覺咩？係咯，租仲實際啦，唔會真係走嚟拍嚟髮型噶嘛。係咯，有啲唔合邏輯咯，所以佢真係住髮型需求比較多咯。佢支膚得咁緊要咯，我就奇怪啦。啱啱隔離嗰度咧，77個。嗯，77個。係啊。